啲冰雪喺度融喎，跟住咧經呢個斜路，睇唔睇到啲水啊？睇唔到都聽個水聲應該。解封啊！冰凍嘅日子唔會耐得好耐嘅啫。哇！好眼瞓啊！唔夠精神。前面藍色嘅箱咧係裝咗鹽啊，鹽箱嚟嘅。嗰啲岩鹽嚟啊，連埋啲泥一齊嘅。食鹽咧要精製過啊，將啲沙泥咧拎走咗先得嘅。哇！啲雪溶得好快啊，好快將啲雪溶解。將雪溶解。而家呢個時間就走去食晏。3·1西藥房。而家44度華氏啊！其實我可以將個車呢個轉翻做攝氏啊，但係唔識得點樣撳。攞份 menu 出嚟，試下揾日攞份 menu 出嚟試一改咗先。冇理由
被控制住嘅成日。Lemang Avenue， 而家係12點30幾分啊！其實我就好怕呢個鐘數去食晏，最好啊早少少，一係就再遲少少，成2點鐘咁啊，差唔多。因為呢個鐘數去食晏啦，好多時預咗嗰啲解穢酒嗰啲啊，你見到一大扎人着住黑色衫啊、黑色褲啊咁樣，你知道，唉，怕怕地。可能年紀大啦，年紀大啊怕死啊！啲人即係似我咁樣，真係怕死。有乜法子唔怕死啊？成日都見到人死。做咩？個警車走入嚟啊！警車走入嚟喎，去賣二手車嘅地方，可能睇下問一價，想放嘅呢個警車喎。唉，唔要，平啲俾你。警車都放得嘅，唔錯啊！阿 Sir， 你唔該，你望望我啊，大佬，行緊過嚟啊！如果唔係耷低個頭行下咁樣，當我自己係刀槍不入咁，周時有啲咁嘅人，都唔知點樣招呼佢好。當咗自己刀槍不入，唉。刀槍不入就水火不侵。呢條友做咩？走去攞啲打包嘢。可能你哋觀眾少聽呢個名詞咧。以前啲茶樓啊、茶餐廳啊，買咗外賣啊，就攞袋包走嗰啲叫打包，好少人講打包嘅，好似真係。打包好似變咗好古老嘅名詞啊！